歡迎嚟到 YoYo Place， 呢個係我第一次用中文講晒大部分打機。今日我哋就會玩 Roblox 嘅 Find the Turtles。我哋會鬥20分鐘，有幾耐可以揾到幾多隻龜。咁樣而家係21分，咁樣我哋數3、2、1，我哋就開始。3、2、1，衝啊！我冇得打橫啊，我難好多啊。好啊，你上邊嗰個有唔得 auto rotate 噶嘛？哇！你講緊英文啊？又唔係全部英文嘅。好啊，唔好跟住我啊！我冇跟住你啊，見到乜鬼嘢就去啦。Oh my！ 係啊，哎呀，好煩。如果你哋聽得明嘅話，咁樣你哋就聽唔明嘅話，咁樣都盡量聽啦。不過你哋應該都聽唔明我頭先講嗰句，因為你哋聽英文。哎呀，好煩！點解我冇得打橫？Auto rotate 咯。我記得 auto rotate 啊。你由上邊掃落嚟嗰個 settings 嗰度有嗰個 auto rotate 噶嘛？邊度 auto rotate 啊？掃落去跟住有個即係 Bluetooth 之後嗰個 auto rotate 咯。我個 portrait 嚟噶。啊？我唔知我聲音同你一唔一樣。冇所謂啊。玩到就玩啦。我有樓上啊。你唔知咩？幾多個啊？我意思嗰間屋有樓上啊。你唔知嘅咩？哇，好可憐。努力，加油努力！你有幾多個啊？8個。8個嚟，真係太難。咦，臭嘅！等下我可以搵晒。如果你哋聽得明嘅話咧，你就喺 comment 嗰度 say 個 hi。如果你哋聽得明嘅話，如果你哋新嚟，你想唔想當月咧？咩話？係完全免費嘅。如果你識聽中文嘅話咧，你哋要撳個訂閱掣啊！我知唔知點解啊？因為免費啊！快啲撳啦！如果你唔撳咧，你就會坐監300年。哎呀，我得8個啫。呢個壁都冇。我嗰個沙灘波嗰個好難。哦。咩事啊？我哋有一個合作啊！
佢應該係有啲數字同埋有啲顏色嘅。我頭先揾到一個藍色嘅綠，藍色嘅綠，藍色嘅綠，我都唔知我自己提你，我自己都唔知我自己揾咗啲咩嚟。綠色嘅一，黃色嘅綠，綠色嘅一。你想唔想從而家開始就用中文講啊？你全部嗰啲片用中文講。而家太多人聽唔明，即係我知道好多人聽唔明咪聽唔明咯，俾啲聽得明嘅人咯。不過大部分咧我都冇講。你而家有幾多個啊16個，你咧？12個，耶！差不多我哋兩個都跳唔到。我喺邊？睇唔到。你呢個係咪私人嘅？咩話？我頭先問你呢個係咪私人，我而家知係咪私人啦。而家呢一個唔係私人嘅。哇！我好難度高喎呢個。點解我攞晒啲難嗰啲先？哇！你見唔見到天空嗰度有個？天堂咯。我想上去。大家我哋上唔上？上咯，你想上咪上咯。如果上到去嘅話，同埋 daily reminder， 啲人聽，無論你聽得明英文定係聽唔明英文咧，記得我1000個 subscriber 嗰 when I get 1000 subscribers，I will 1000個訂閱者咩話？1000個訂閱者嘅時候點啊 ？When I get 1000 subscribers，I'm gonna face with you。我用中文講一次。有我識講啊。如果佢1000個訂閱者咁佢就會 show 佢個樣，佢就會出佢自己個樣。係。所以快啲訂閱啊！如果你真係想睇我個樣嘅話，快啲訂閱。我好想睇你個樣啊！就係睇過5萬次啦，你日日都見到我個樣噶啦。唔係日日啊，大部分啦。哇 ！Legendary 啊！佢講咗英文啊，佢哋唔明啊。Who cares？你嗰個朋友啊，佢唔係朋友嚟噶，佢係網友嚟噶。佢唔係網友嚟噶，佢同學嚟噶，佢係俾我抄功課人嚟噶。講笑啫，講笑啫。哇！田老師，呢個就有烏龜。
係喎，啲最就係烏龜啊！我介紹呢個遊戲俾佢嘅，個烏龜嘅。佢將啲卡嗰個牌子都要烏龜嚟。有乜嘢牌子有烏龜佢都要嘅。我頭先特登試喎，哇！日龜啊！有咩用？誒？我哋玩緊啊！沖涼啊！有你沖涼啊？係啊！沖咧？我係錄緊片啊！我玩咗一個記憶遊戲。講龜遊戲，我玩緊一個烏龜遊戲入面嘅記憶遊戲啊！唔知會唔會有烏龜啊？Yes！ 哇！有幾多隻正喎！我有 Simon 啊 ？Simon Says 啊？我唔係，定係嗰個咩？我American 個Tyler 唔係啊，係玩記憶遊戲啊！哇！我上唔上到去地獄啊？地獄都唔知點樣上去，我好似上到喎。有個人識上去啦。我做地獄啲好似 parkour 啦。去咗啦，嗰個 King 我搵到個士兵啊！士兵，時不時的兵，士兵，士兵，我搵到個士兵啊！士兵，士兵，士兵。大家都唔識中文嘅。我識，我而家咪講緊咯。士兵，咁點解你要講士兵嘅？過咗20分鐘未啊？未有13分鐘咋，暫時。我試咗啦。我有25個，我23個啊，唔係22個啊。咦？我點樣差可以？多過你啊！我差啲啲，我差不多就多過你啦。我哋都未有100啊，仲係要300。我要做個 Obby 啊，個 Obby 難到死啊！我都係做咁，我係咁死啊！我點樣死？你嗰個可以死啊？嗯，我嗰個冇得死，我真係跌到去最底嘅啫。我都係。係啊，有啲魚可以死。係有啲可以死啊，但係佢有得記住你企咗喺邊度嗰啲啊嘛。冇得。我要窩縮上去，你要窩縮上去啊！我窩縮落嚟啦。 No， 你嗰個乜嘢啊？嗰個 Candy，我上唔翻去啊！冇辦法，你要死咗先。我又冇咗啦。我嘥咗啲心機，我而家見到地獄啊！都唔知點解可以地獄啊！點樣死嘅我？我見到
哋嘅就係未到地獄啊！我見到唔係意思，我到咗。哇 ！No！ 點解咁鬼難㗎？之後行下啲樓梯都有幾難啊！我真係好憎我嘢啊！哇！有個 berry， 你搵到個咩話？我31個，我23個死咗，哎呀唔要，咁我決定唔要啦。我去水底，我已經見到一個啦。波，不如我轉去中文，我可以知道係叫咩？我唔想知，一齊唔想知。呢個用錯咗。哇！咁兩個都唔得嘅，兩個都簡體字，我要繁體字。好嘢，我翻去一開始嗰度。我去咗水底啊！哇！摩天輪，我搵到摩天輪啦！摩天輪，摩天有個輪，摩天生咗個輪，生咗啲輪，殺死你啊！咁我撳兩個中文都一樣。我撳傳統中文同埋簡體中文都係一樣。哇！有船，有 jet ski 啊！有 YouTuber jet ski 的。jet ski？ Subscribe if you know who is jet ski. If you even though you don't know Chinese, you are still watching this video. 你諗下，佢係全部 translate 緊啦，即係每一秒都喺度 translate 緊。If you guys don't know Chinese but are still watching, subscribe. W for still watching, even though you are not Asian. Asian. Good word. 我中意 Asian。點解我哋變咗英文台嘅？英文堂。啲小嘅話有英文台啊，唔係英文堂啊，真係唔識聽中文嘅。呢位小姐唔識聽中文嘅。我話你講好啲啊！好攰，我玩到手都軟啦。青蛙龜，好嘢！青蛙龜，都好嘢。糖果天地啊！我都去咗糖果天地啊！我頭先都去咗。係啊。
棉花糖烏龜，我正喎！棉花糖烏龜食咗佢啊！我太為食啦，但我真係太為食啦。係嘢食咪食得咯。Epic 好嘢，我真係太為食，真係啊！我試過有咁呢Legendary 啊，係有 Epic 同埋 Legendary。咦？係咪呢條都下風咯31啊，有31個，我有31個。 ？41個啊，大佬！ Oh my！ 我真係太俾人搶咗過去。我唔要啊！我決定我唔要啊！我好想要一隻龜咁多，甜甜圈龜，甜甜圈龜。佢真係咁寫喎。嚇又有多個棉花糖烏龜。哦，我知點解啦，一個係 marshmallow，一個係 cotton candy 啊。玩呢個遊戲真係搞到我有啲肚餓。真係咧。你想食龜啊？蛋糕龜，蛋糕烏龜。唔係啊，雪糕龜啊！我攞咗個雪糕龜啊，而家想食啊。佢話糖果唔知乜鬼龜喎，巧克力，巧克力乜鬼嘢？係啊。喂，我陣間嚟 Candyland 啊！我頭先去咗，不過唔知點解死咗，跟住我就去翻 spawn 嗰度，一開始嗰度。係啊。我死咗都係去翻個天橋咯。哦，嗰個。仲有3個喺邊啊？其中一個係呢個Giant 就 group，仲有2個。錄緊片啊！哇！就嚟夠鐘啦，夠鐘。而家去翻 spawn 嗰度，即係你去beach 係 spawn。beach 啊，你撳 beach， 你撳 teleport 跟住 beach 啊。邊度 teleport 啊？左邊第幾個？哦，第3個。我死咗。我贏咗。Oh my！ 我想打啊！部電話。下次再玩多啲鐘。走開。下次我哋再玩多啲鐘。啲遊戲用中文講，咁樣有啲人真係會心停。拜拜。